Hello， 大家好。今日咧同大家分享一個話梅糖醋排骨，主要嘅材料有：首先我哋就校定一個調味汁料，裡面有3湯匙嘅頭抽，仲有1湯匙嘅老抽，跟住1湯匙嘅鎮江香醋，或者你用陳醋咧都可以嘅。校好咗汁料之後，我哋就燒熱油鑊，將八角同埋桂皮，仲有3片嘅薑片擺落鑊裡面去爆香佢。炒香咗之後，連隨就可以將我哋嗰個腩排咧洗乾淨，擎乾水之後咧就可以擺落鑊度煎啦。我哋只需要咧將啲排骨咧微微兩邊煎到金黃色，咁就得噶啦。嗱，就好似而家呢一個顏色咧就差唔多啦。跟住我哋就將校好咗嘅調味汁料咧一齊擺落去。最重要就係咧，我哋要準備呢一支嘅雪碧汽水。我哋將佢成支倒落去，或者咧只係緊放到係可以冚過排骨嘅面就可以啦。跟住就加埋5粒嘅話梅，一齊將佢用中慢火煮25分鐘。煮完之後，跟住你就可以試味啦。如果個甜味唔夠，可以酌量再加啲糖落去。然後跟住就用筷子篤一篤啲排骨，完全腍啦。咁我哋咧就已經可以咧較返大個火，將佢大火收汁，收乾晒啲水分之後，跟住最後我哋撒埋芝麻淋上面，咁就完成噶啦。你睇下係咪好簡單呢？而且呢個排骨呢個味道呢，真係咧好多小朋友都會好中意㗎。你哋都試下，係咪好容易做，同埋呢又簡單又惹味又好送飯？你哋呢都介紹俾多啲朋友一齊追蹤我嘅專頁啊！多謝你哋嘅支持，拜拜。